Hey guys，大家好，我就係原有斯卡特，歡迎大家收睇今日3月4號嘅每日情報啊。係啦，咁啊留意翻啦吓，咁今日咧就開放呢個嘅精通義勇啦，咁都提醒翻大家就係咧，即係係啦，咁啊今日開始啦，就可以咧1年7日啦，咁啊刷角色嘅一個天賦素材嘅，咁都刷之前啦吓，咁都留意翻啦吓，咁每一日咧佢嗰個開放嘅天賦書嘅一個類型都唔同嘅，咁啊都確保翻你哋為到自己需要嘅角色去刷熟咗嘅時候咧，都做一睇一睇啦，佢哋所屬嘅天賦書係咩啦，唔好刷錯，係啦。嗱，咁今日嘅內容啦，原神同崩鐵都有相關資訊啫，咁就講講有關於就係咧4.5版本嘅抽卡建議啦咁啊亦都同大家講講有啲題外話，就係講關於呢個嘅流影最佳期嘅呢個停運嘅事件啦咁以及咧亦都今日咧都同大家講講有關於崩鐵嘅相關資訊，就係講講有關於花火警員嘅流水收入分析咁樣嘅。咁啊，開始今日嘅每日情報之前，希望大家記得，如果你仲未撳訂閱嘅話咧，快啲撳訂閱啦，同埋咧記得撳鐘仔，咁以後咧每逢我出片啊或者新嘅通知嘅時候，都會第一時間咁通知大家嘅。咁最後咧，祝願所有原友們抽卡順利，歐氣滿滿，小保底 book Y 同埋10連3金。好，咁首先就講講有關於呢個嘅流影最佳期呢個嘅呢樣嘢先啦咁啊就話咩停止更新啊，咁喺度同啲咧唔係好知道咩叫流影最佳期嘅原友們講講先啦。咁其實呢個咧就只係限於6服嘅嘢啫，咁啊國際課原友們咧係冇呢樣嘢嘅，就冇呢個流影最佳期啦咁啊講緊係話每逢角色生日嘅時候咧，咁啊當日啦，咁都係會有咧所屬嘅角色同埋跟住旅行者之間嘅專屬對白嘅，以及咧就會有呢個嘅專屬嘅畫片啦。咁其實類似於就係咧每逢官方咧喺中午12點鐘發佈嘅呢個官方嘅畫片，但係注意翻就係咧呢個嘅流影最佳期呢個畫片咧就唔等同於官方嘅畫片咁樣咯，係啦。嗱，咁琴日就7/1生日啦咁但係咧官方就琴日就冇發佈畫片嘅，咁係啦，即係可能有啲人咧就琴日12點鐘等呢個嘅7/7生日嘅畫片，但係點知就遲咗等唔到冇 update 啦，係咪先？嗱，咁就當然啦，呢個畫片咧大家留意翻，呢個畫片咧就唔係今年，因為呢個畫片係上年嘅，係啦，咁就有一個互動喺度咯。嗱，咁經過咧客服嘅詢問之後咧，原來咧發現咧，原來呢個嘅流影最佳期咧就已經就冇鬼咗，你已經停運咗，咁啊變咗咧就係以呢一個嘅呢個類似於呢個日曆表嘅形式係咁啊展示咗呢個嘅角色嘅生日咁樣嘅。嗱，咁我唔知道大家你哋覺得話會唔會呢個嘅即係佢由呢個嘅畫片轉移咗個日曆咧，會變咗啲都好似有種敷衍嘅感覺係嘛？因為咧就有啲玩家啦，就琴日就反映咗嘅話咧，佢出呢個日曆表咧就過於敷衍嘅。咁因為以前啦，起碼都有啲對話劇情，但係今次就真係就得張圖嘅咁啊，就乜都冇咁樣，咁變咗日曆咁樣咯，係啦。咁當然啦，作為一個國際服嘅玩家嚟講咧，其實哇大佬，即係我哋都好盼望會有呢個嘅流影最佳期呢樣嘢，但係就一直都冇咁先。咁當然啦，我自己本人其實覺得咧，都冇咗呢樣嘢，其實都真係有啲可惜，因為咧每逢角色生日嘅時候咧，我都係會攞呢啲畫片咧作為取材啦，係咪先？咁冇咗嘅話咧，就代表話咧，其實就少咗張圖咁樣咧，咁我覺得都真係有啲可惜嘅。嗱，咁跟住嚟咧就講講有關於就係4.5版本嘅限定角色詞嘅整體上嘅分析啦，係啦，咁大家知啦，千積同埋呢個方龍一斗啦，係咪先？咁以及下半詞就係呢個鬧啊，攞得萬葉咁樣嘅。咁喺呢一度咧都會為大家去整理就係咧有關於呢4位角色嘅抽卡建議啦，即係可能到底呢啲角色到底值唔值得抽咧？咁都會為到大家做翻個參考咁樣嘅。嗱，咁首先睇到咧，其實原友們嘅抽取意向啦，咁可以睇到咧，其實就大部分原友啦都揀咗呢個千積同埋鬧羅特嘅，咁呢個加埋呢個比例都去到80幾係嘛，已經就咁再之後咧，咁就係萬葉啦，萬葉就有11% 咁樣嘅，而最後咧就係一斗啦，一斗咧就最少嘅，即係得2% 嘅原友會抽啫，係啦。嗱，咁我個人認為咧，今次卡池咧，其實就相對嚟講就比較好啦嗱，首先睇下上門卡池先，上門卡池千積同埋一斗啦咁呢個就被世間稱之為叫牛郎織女嘅組合，哇！其實我個人認為都真係有啲意思全岩隊嘅卡池啦咁基本上咧，其實我個人認為咧就要視乎翻大家嘅需求啦，係咪先？咁決定係咪真係值得抽取嘅？嗱，我自己本人認為咧，其實抽取價值就唔高嘅，係啦，因為咧岩系隊啦，喺整體嘅泛用性嚟講係真係相當之唔高，再加埋咧千積其實而家強到咗仲未明嘅緣故啦，咁所以話咧我建議大家啦就抽之前就觀望一下會比較好啲嘅。而下半卡池方面嘅話咧，我個人認為就係神一般嘅卡池嘅，係啦，咁無論係拿維雷特定係萬葉都好咧，都係一個性價比超級高嘅一個組合嚟嘅。如果咧唔考慮咧之後嘅卡池同埋新角色嚟講，其實絕對咧就建議各位係抽下半卡池咁樣。
嗱，咁啊講我千職方面嘅先啊，千職嘅話咧，咁其實呢度我就亦都就俾整咗個即係所謂嘅抽取角色嗰方面同埋保命座方面啊，到底個抽取價值係點樣嘅？咁我就評為2級嘅，係啦，可以同可以啦啊。咁岩系強度咧同埋實用性嘅影響啦，千職嘅抽取價值咧其實就唔算話好高嘅。即係除非你哋係叉 P 檔啦，即係中意千職嘅，咁否則其實即係我個人認為就唔會話太過建議大家抽啦啊。同埋咧強度上面嚟講咧，亦都有望觀察啦，係咪先？係啦。咁按翻以往經驗嚟講咧，岩系主師咧基本上之後會興一段時間啫，係啦。即係大家睇翻納維亞嗰個時候就知㗎啦嚇。咁啊，但係咧就唔會話永久性喺度長住一個環境太耐嘅，除非追求強度，否則我就唔建議大家你哋特登追求命座方面嘅嘢咁樣咯，係啦。跟住一斗方面嘅話咧，一斗嘅話咧，其實我就評為不必可以，咁啊2至1級啦嚇。保命座嘅話同千職一樣啦嚇。咁同千職一樣啦嚇，其實基本上岩系咧都係唔會話處於強勢之中嘅，咁啊抽取價值就唔算話好高嘅。基本上咧一斗咧只係限於叉 P 檔抽會比較好啲啦。係啦，咁同埋咧，大家知啦，一斗嘅培養成本咧，其實比其他角色係相對嚟講好高啲嘅。咁除非你哋有現成嘅裝備。同埋隊友，基本上咧就如果你哋依家你哋乜都冇情況之下抽一斗咧，基本上就好吃虧嘅，咁所以咧就唔建議大家抽咁樣咯。跟住就係拿維萊特啦，拿維萊特咧我就評為鼓勵同埋建議嘅嚇，尤其是一名啦嚇，係啦。咁啊，拿維萊特咧係版本最強主師啦，大家知咧強度咧可謂係 T0級別嘅。咁基本上咧，大家睇嗰啲深淵嗰啲一啲數據啦嚇，基本上可以睇到咧，其實咧拿維萊特咧基本上都係排頭嘅，係啦。咁啊佔有好高嘅勝率啦。咁命座方面嘅話咧，我就建議大家抽一命嘅。咁因為咧一命咧可以咧令到佢個抗打斷力就提升。咁基本上咧輸出能力咧係即係所謂嘅體驗啦，亦都會變得更加勁啦。而最後就係萬葉啦，萬葉嘅話咧，我就評為必定同埋可以嘅啦。咁如果原有門本身冇萬葉嘅話，我建議大家抽啦，係啦，因為咧風係真相再加掩飾輔助咧，係任何陣容咧都係需要嘅定位嘅。況且就係咧，其實萬葉咧喺大世界咧探索咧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作用啦，可以飛係咪先？有即係可以飛行過程咧，可以咧有個即係坐高嘅一個效果啦，係咪先？係啦。咁同埋咧，命座方面嘅話咧，我就評可以嘅，就唔係話一定必抽命座啦嚇。咁睇下你哋金錢力啦嚇。咁一般嚟講咧，我建議大家2命就夠啦。所以話咧，成個4.5版本嘅抽卡建議方面啦，咁呢度咧就係我整理咗嘅一個結論啦。所謂嘅次序方面嘅，咁最優先咧，我就會覺得係阿拿維或者萬葉嘅係啦。咁再之後咧嚇，咁就係草石啦嚇，然後再之後咧就係千職，再大過一斗咁樣嘅。咁原有門咧都可以咧視乎翻自己嘅實際需要啦，就去參考翻呢個嘅抽取建議方面啦嚇。好啦，咁然後最後咧，同大家講講有關呢隻咧花火同埋警員卡池啦吓，咁啊即係講崩鐵嘅相關資訊嘅，咁就講講有關於咧就係咧近期嘅花火同埋警員嘅卡池嘅流水濕嘅情況啦。嗱，咁可以睇得到啦，呢度亦都係展示咗就係咧卡池開抽嘅頭嗰1-2日啦吓，咁你睇到咧其實基本上咧就個數據啦吓，就比較貼啦吓，呢個嘅黑天鵝同埋呢個嘅飲月嘛，要知道就係咧嗰個時候咧飲月同埋黑天鵝咧佢嘅數據咧其實都真係排頭幾嘅都咁啊，可以咧貼近到咧黑天鵝同埋飲月嘅數據咧，其實我個人都真係相當之了不起嘅，係啦，都真係 OK 啦。嗱，咁喺叉池嘅抽取率方面嚟講咧，其實可以睇到花火啦，咁啊抽取數啦係有呢個嘅68,725嘅，係咪啊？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咁啊用戶總數嗰邊咧就56,000啦，咁而個5星嘅抽取數就係68,000嘅，即係話咧吓，其實抽取率咧係高達122% 嘅，咁啊呢個122%，即係講緊係話咧平均係有每位抽取者咧都係會有1.2個花火嘅，即係 at least 係一定會抽到一隻花火啦，係咪先？咁然後咧就可能有一部分原有就可能會補埋1命啊，點咩都好啦，係咪先？係咯。咁而至於警員嘅話咧，咁啊用戶總數咧就係4200啦吓，而但係咧佢一個嘅5星嘅一個嘅總數啦吓，就有2879咁樣嘅，係啦。咁啊抽取咧咁就有68%啦吓，即係平均咧就每3位嘅抽取者咧就有1位咧原有歪咗之後咧就唔會再抽咁嘅意思咯，係啦。
咁啊，卡池方面嘅數據咧，其實對比翻啦嚇，咁大家係睇到咧，其實就呢度其實展示咗咧，就係咧，其實花火咧佢抽到數咧有68000啦，而警員就2800係咪先？咁兩隻之間嘅抽比咧高達去到96%對呢個4%，咁啊來到一個非常之誇張嘅比例啦，係咪先？而至於武器池方面嘅話咧，咁基本上咧其實就我個人認為都差唔多啦嚇，咁比例嚟講咧，咁就有79%比呢個21%咁樣嘅，同樣啦都係抽花火專武嘅原有嘅會比較多啲啦。嗱，咁啊，其實就可以達到呢個咁誇張嘅數據啦。其實就我個人認為最主要嘅原因就因為其實花火啦實在太可啦，咁太多叉 P 當你抽佢啦，係咪先？咁啊，自然啦就花火啦個抽血比率會比較高嘅。咁以及啦，其實就大家知啦，就係咧呢個版本過後啦，咁就嚟到呢個嘅周年版本啦，係咪先？咁基本上咧，其實按翻以往嘅一個慣例啦，話呢個嘅手衝槍背啦，一定會重置啦，係咪先？咁所以話咧，可能就有啲原友咧，就咧趁呢個時候咧，趁機會課金啦，係咪啊？咁攞晒啲，即係希望可以攞到 quota 啦嚇，咁然後咧就令到下個版本就可以重置呢個嘅手衝雙背咁樣嘅，係啦，所以話咧，以上就係有關於今日3月2號嘅每日情報嘅所有嘅內容啦。希望今日嘅內容會幫到大家做翻個參考咁樣咯。咁當然啦，唔好忘記咧 CSL 啦，如果有疑問嘅話，都好歡迎下面提出問題咁樣嘅。好，係咁多先。咁今日每日情報就到呢度，我哋下週再見啦，拜拜。